特種警衛，威猛我真勇毅，六禁衛唔怕毒雞，掃毒間搞惡毒鬼，我觸破陷阱，我實際係最威，我觸破萬難，我一於發威。六禁衛特種警衛，威猛我真勇毅，六禁衛唔怕毒雞，殘酷到的確係我觸破陷阱，我實際係最威，我觸破萬難，我一於發威。六禁衛特種警衛，威猛我真勇毅，六禁衛唔怕毒雞，殘酷到的確係威。美女廚房食咗你成功！多謝晒！哇！好耐冇見啊，各位！喂，我哋有幾耐冇？我哋都好耐冇見。我哋耐到係你有下一代啦。係勁啊！我嗰下一個好快嘅，10個月。喂，頭先老婆辛苦。頭先佢話啦，佢個老婆咧睇我哋嘅美女廚房嘅時候咧，坐喺佢老豆大髀嘅喎。係啊，咁即係佢老豆，唔係坐喺你老豆。即係佢嗰陣時勁喎，即係小六咁樣咯。勁喎呢個！我哋咧其實做過兩，佢勁我勁啫，兩個都勁。你都勁。喂，恭喜晒你嚇，恭喜晒你！多謝。我哋其實做過兩個 season 啦嘅美女廚房。我第一次咧就係06年，係咪啊？06年咧嗰陣時候咧，我做完之後我就做咗我個演唱會啦喺度。咁佢兩位咧就嚟咗做我嘅嘉賓嘅。係啦，我哋兩個做你冇錯，美女廚房合體。冇錯。之後咧，之後我就耐啲啦，我就19年我記得。係我鬥利是㗎，我記得。係啊，我哋新年鬥利是就你哋兩個嚟咗我㗎。冇錯，到今年2026年啦，哇！即係20年之後喎，冇錯。呢個叫咩輪迴啊？呢個叫咩？輪迴啫？呢個叫循唔係呢個叫咩？循迴，兜個圈。兜個圈啦！哇！兜咗20年啦！一個圈。終於我哋而家打喎！勁啊！我哋啲嘉賓債還晒㗎啦。還晒啦，咁晒。多謝晒。講翻美女廚房啦。係。我記得我哋嗰陣時咧，每一集咧，我哋都有啲歌唱。係啊。我哋就好努力咁樣喺度寫歌詞嘅自己。好努力咩？冇錯。我哋好努力㗎，我好努力㗎。係咩？我哋有啲歌好負責任㗎，練得好好㗎，我覺得。有啲就好不負責任嘅。但係真係咧，我係喺美女廚房咧，喺你哋兩位身上咧學到好多嘢。我本身咧係一個好鵪鶉嘅藝人嚟嘅，但係真係我講過喺外邊記者講過好多次，我睇住 Ronald 即係同啲嘉賓玩完之後，我真係問過你，我話喂，你同佢好 friend 㗎？佢話唔係啊，啱啱先識㗎。唔係嘛，你頭先串到佢咁勁嘅咩？跟住佢話嚇，咁大家做 show 係咁㗎啦。Evan 又係試過一次病好唔舒服嚟到，但係一對到見到所有嘅現場觀眾一煲機，即刻好精神。我話你唔係頭先病嘅咩？佢話嚇唔使做咩唔通？跟住我嗰刻做咗已經都6年啦，我仲係帶住自己嘅情緒翻工。係你哋教識咗我，即係點樣去做一個 entertainer， 一個藝人係點樣去娛樂觀眾。唔係啊，你嗰次都好勁㗎，喺度發脾氣添啊！係喎，我仲記得你鬧人哋啲咩係假㗎？假嘅嘢㗎。哦，你都好有火啊嗰陣時。好有火，我覺得呢個後生仔可造之才。唔係，不過咧，我真係喺你哋兩個身上學到好多嘢。係啲傳媒咧，或者係嗰啲外面啲人咧，淨係覺得你教識我飲酒同溝女啫。我唔關我事喎。呢啲都唔關我事，你望住佢講好啦。係啦。喂，頭先我哋講開啲歌啊，真係我哋係咪應該即係同大家回味翻呢一集咁不負責任嘅歌啦？呢啲歌真係幾咁不負責任，你哋睇歌詞就知啊。因為有陣時嗰啲歌係真係。你哋兩個話：喂唔得喎，趕住好肚餓放飯喎，唔係跟住拍通宵喎今晚，咁啊點啊？咁啊咗佢算啦嗰啲歌嚇，咁咗佢都填到啊！跟住有首歌仲離譜，成首歌得4個字嘅啫，粥粉麵飯。大家中意咪得咯？係咯，聽下啦，聽下。好，唱歌咪得咯。
望每朝早起身睇見阿婆炒蜆，落鹽落糖落奶油，哇！轉個身仲可以，然後責媽咪，俾佢嚇到人都癲，揈條脷到眼前，佢話要落鹽，哇！得埋，但係阿公狂飆。點解咁樣養炒蜆？實在要加牛鞭。原來兩個都黐線。呢邊啊？嗰邊啊！一嚟，你係主角啦，係。洋葱蒸蝦，佢話要落魚露。命炒蛋撻，佢話唔益細路。煲飯加橙，煮出一鍋泥巴。鹹魚搭嚿梅菜，用泥巴煲粥。嚟啊！飛沙豆豉湯，乜嘢飛沙豆豉湯？薑汁同燒蟹，食完就掃墓，再嚟個增高，欲破壞自我的增高，欲望增高。嚟 ，hello，呢首歌咧係我最中意嘅一首歌之一，我日日都唱㗎，我一唔開心就唱佢㗎啦。假如將啲生菜包上豬肉，請求不必再落薑葱。玩完所有主持嘉賓都反眼，煮雞不要淨係蘿蔔菇，好臭都會，知唔知啊？翹頭，哎呀，其實你唔係翹頭，才聽真啲，好似檸檬啱飲啲。整容士多啤梨有日在將來會變成腐乳，或者唔變。嗱，呢隻好嘢，呢隻好嘢啊！呢隻唔使睇歌詞啊！呢隻嚟咯喎！嚟啦！逐份麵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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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逐份麵飯要加湯水，逐份麵飯要加糖水，逐份麵飯要加糖水，逐份麵飯，逐份份麵飯飯。糖水，逐份麵飯加糖水，逐份麵飯糖水。曾食過臭嘅蝦，當初蝦水邊都當係冇花架，充幾小方揾到肚餓兩定有到劇苦，點一個煲入咗。曾食過臭的蝦，阿妹一家照今日扮出包春卷，溫馨的光景不再見到，火被用了嗎？終須會是神道別他，請搞掂手裏那啲餸好嗎 Thank you，幫我攞落去。多謝兩位兄弟，俾啲掌聲，鄭中基、劉克文 ，Thank you，叫雞好嘛？知道 ，Thank you。